今條片我將會用1個星期嘅時間，嘗試用1萬蚊嘅 budget， 盡量收集 Pokemon Center Promo 嘅鑑定卡，而且我將會實測3個方法，睇下邊一個方法可以用到最平嘅預算收到鑑定卡返嚟。第一站我哋嚟到信和中心抽福袋，今次就小試牛刀，拎5000蚊出嚟試下抽福袋，睇下會唔會抽到啲比較正嘅鑑定卡先。哇！咁快就俾我見到第一張目標啦，就係呢張衝浪比卡超啦，佢係2019年嘅 Pokemon Center 活動 Promo 嚟嘅。唔該，抽呢個，呢個係480蚊2口，究竟會唔會一抽中？哦，唔中啊！呢個有啲厚，係咪真係不是好東西啊？唔中啊！再補多2包啊！頭先問咗 ChatGPT 咧，佢話我嘅極限係抽5次，即係5次就要止蝕。我已經見到個邊啦，呢個已經係唔中啦。冇啊，冇數字啊，冇數字，真係唔中啊！啊，真係最後2抽啦。人係要保持少少嘅理性啊，6抽就好了。呢個係第5抽，咦？呢次係感覺薄啲，同埋感覺冇多一張嘢喺度薄喎。今次，哇，都係唔中啊！最後一抽，可唔可以中任何一個數字呢？我唔想全白卡啊！我抽到勁多 out 啦。咁樣就車咗1500蚊落海啦！我都話咗唔好玩福袋噶啦，唔知連續抽幾多下抽唔中就會送一個卡包。咁我呢家開埋，希望可以中翻啲好嘢啦。不過幫補下，不意外啊！不意外係一個白卡嘅卡包，真係不意外啊！1500蚊就咁車落海啦！上一間嘅戰況真係非常慘烈啊，所以我決定行多個圈，就俾我發現咗呢一張上升比卡超啦。佢本身咧有183包嘅，依家咧剩翻119，可以試一下喎，好似就咁。唔該你，第一口。哦，中咗張 AR。第2口 ，OK， 我哋係要中2號啊，43即係唔中啦。好，最後一口2號啊，00245係2啊，但係唔係喺最尾，報多3口，希望可以中翻啲嘢啦。如果唔係，好蝕底啊！074第5口中翻少少嘢得唔得先？好蝕底喎咁樣。054啊！喂死啦，1張都唔中添，陰公，1個獎都冇，唔係啩？last 1包019係咪真係冇嘢中啊？係咪中風啊？又係計一計數先，睇下自己再幾多 budget 先。真係最後3口啊！如果唔係就冇 budget 啦。中任何一樣嘢都好啊！死啦！我真係唔可以玩福袋啊！我係勁冇節制嘅會。死啦！見到 AR 係咪真係冇啊？015有冇嘢中啊？好似有。哇！終於中翻啲嘢啦！哇，太好啦！終於中翻啲嘢啦，雖然唔知係咩嚟，唔該晒 ，thank you 你。呢家係第7包，中翻啲嘢啊，試下。喂，都係0字頭喎。哇，咁076真係76，last 1包啦，真係。010，哦。好似又有嘢中喎，010。本身咧就真係預咗5000蚊 budget，淨係抽福袋嘅，但係覺得咧越抽越唔對路啊，所以我決定咧止蝕離場。我嘅銀包咧係剩翻1160蚊嘅。好，咁究竟呢4000蚊我抽中咗啲乜嘢咧？就係抽中咗呢2張嘅 AR PSA 10啊！即刻上網 check 下佢幾多錢先。OK， 呢一張沙堡類係300蚊嘅。
都係300蚊不意外啊！所以今日 Day One 嘅成績就係用差唔多4000蚊抽到2張價值300蚊嘅 PSA 10 AR 卡。頭先真係超心痛啊！係睇住人哋中4號同5號，即係唐超同埋嗰張傻鴨嘅 PSA 10啊，2張加埋咧係已經超過咗佢哋6抽嘅價錢，即係佢哋係賺住咁離開，而我係慘成分母啊！我真係唔想再抽福袋啦，真係好傷心。你話好人好姐抽咩福袋啊？我攞咗4000蚊啊，已經直接收到一張福岡嘅比卡超啦！呢個1周挑戰啊，開局真係出師不利啊！嚇親！我發現咧抽福袋咧都真係唔係辦法啊！如果要用一個最平嘅方法去得到嘅話咧，福袋一定唔係呢一個方法先。咁所以咧，我覺得要改變策略。跟住咧，我就喺度睇下啲卡嘅卡價啦。諗下，我哋成日都會睇 eBay 嘅 last show 做 reference， 不如我哋去 bid 卡啦。bid 嘅話，咪可以用一啲平啲嘅方法去收到啲正啲嘅收藏卡咯。我都知嘅，香港嗰個 bid 卡嘅文化咧，就唔係幾流行嘅，雖則話咧可以用 eBay 去 bid 卡啦，但係咧我認識嘅人咧真係比較少會咁樣做，通常都會明碼實價咁樣買卡。咁我近排咧就收到 TCG bid 嘅邀請，叫我試下佢哋嘅拍賣平台。咁我諗下，既然香港嘅拍賣風氣唔係咁流行嘅時候，會唔會咁樣可以用一個平啲嘅方法收到啲卡翻嚟呢？好，咁我哋就唔廢話咁多啦，因為咧佢哋個拍賣 session 差唔多完啦，我再唔去嘅話咧，我就買唔到噶啦。咁佢哋每個禮拜咧都會有一啲鑑定咗嘅卡拎出嚟 bid 嘅。咁有時係 Pokemon 啦，有時就係 One Piece 嘅。今個禮拜咧就係 Pokemon 啦，而且咧有一張就係嗰啲 Pokemon Center 嘅 promo 啊。咁呢一張咧就係我想要嘅嘢啦。雖則話咧係收到 TCG bid 嘅邀請啦，但係咧今次喺平台上面嘅所有拍賣使費咧都係用緊我自己張信用卡去碌嘅，咁係完全咧係我自費嘅，咁就可以俾大家睇到一個更加真實嘅第一身體驗啦。咁呢一張木木 Q 咧喺鞋網上面嘅位置咧大概係4800至到5000呢個位置左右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我自己接受到最高嗰下嘅出價咧係4000，即係如果過咗4000咧我就不了，係啦，3700啦已經。keep 住升緊啦！哇，4000啊，已經一嘢車到上去我嗰個4000嗰個位啦，好似跟唔過咯喎！講緊咧鞋網係賣緊4800喎，同埋佢係一張 PSA 9嘅卡咧。我又唔係好想咯喎，因為始終咧佢呢張卡咧係 PSA 9啦，有一日可能想放走佢嘅時候咧，都比較難走啊，因為佢唔係 PSA 10啊。究竟會唔會係臨尾1分鐘啲對手先至出手咧？我覺得可以4400啦，好唔好啊？4450蚊喎，喂，好想要4500。睇下有冇得搞，唔知有冇人會跟啊？4500，不停將我個最後一口價推高咯，又俾人過咗啦。睇下先啊，哇，有啲彷徨添，好似冇嘢帶得走喎。佢就係多我10蚊咯，我唯有咁樣做，唯有多佢一個10蚊雞咯又。大得你10蚊啊，冇啦，真係最後一口價啦，唔好再撳上去啦，俾張卡我啦。呢個位咧，以防萬一落一落個最高出價先。嗱，如果有人真係要絕殺我咧，咁我冇計啦。咁如果有人真係要絕殺我，咁佢呢度咧又會再加時噶啦。希望中啦，喂，求下你啊，俾我中啦！4520，520嚟講，喂，真係俾人哋追翻咯又。有冇咁想要張卡啊？俾我啦，好唔好啊？4600先。喂，過埋啦，又4650都過咗啊！哎呀，好唔知點算啊！好唔知點算啊！剩翻44秒，佢會唔會補我一下咧？佢會唔會補刀咧？定係其實係會係我拎走咗張卡咧？唔係，我都係賺少少啫，我賺你100幾蚊啫，就咁話啦，好唔好啊？5、4、3、2、1 ，OK， 中標 ，yes， 我終於搞掂咗今個禮拜入邊嘅第一張 Pokemon Center Promo 啦！啊，好心痛啊！竟然係咁樣bid仲快過我抽福袋，仲要係有嘢袋落袋啊！陰公，我呢家諗翻轉頭咧，我早幾日抽嘅福袋咧係，唉，
車咗筆錢落海啊！咁今日 Day 4嘅成果咧，就係成功入手到呢一張嘅木木梟 PSA 9啊嘅一張 Pokemon Center Promo。咁我咧係最後用咗4660蚊 bid 到翻嚟嘅。咁大家留言同我講，究竟4660蚊呢個價錢係算賺咗啊，慳咗錢啊，定還是唔係啊？阿彤，你都係買貴咗啊 ！Hello， 想訪問呢樣嘢啊。係請講。我啱啱bid 咗呢一張卡啊。木木梟嘅 promo。係啊，我用4660蚊 bid 咗翻嚟，佢係 PSA 9嘅。你覺得算係賺咗定係正常價？我覺得係賺嘅，始終呢啲 promo 都係會越見越少，加上都係嗰句啦，擺得越耐佢價值越高。其實無論9分到10分都好，一定有佢收藏價值喺度。所以我覺得大家要 follow 佢個 IG。我覺得4000幾蚊幾抵嚟嘅問題，定係可以拆殼再。係咯，我就係諗緊有冇機會係可以拆殼再寄多波咧？會唔會可以嚟個10分咧？係啊，by the way 呢一個拆殼再寄咧，係好多收藏家成日都會做嘅玩法嚟嘅。咁所以最主要係因為 PSA 個判斷係不嬲都係睇心情，所以我會話係如果見到9分，但係見到其實狀態 OK，其實有權可以再試一試。不過佢就即係佢個圖咧，雖則都已經好高清㗎啦，但係始終都係睇實物咧先至知道個狀況如何。咁所以我哋收到實物再講。咁今日我哋就嚟到 TCGB 嘅卡展啦，嚟到嘅第一時間就係去拎翻我自己張卡先。我哋去7號鋪度拎翻我早幾日 bid 嗰張卡啊！哦好 ，thank you。即係把先，攞到手啦！我哋呢張，哇好啊 ，thank you 你，thank you 你。我對個最新嘅而家拍賣？依家係拍賣啊！都係有好多卡嘅，今次咧第一張最大嘅卡咧就係我哋嘅鴨皮。咁今次咧我哋喺卡展嗰度拍賣咧，咁必中任何一張卡咧都會買一送一嘅，咁可以即場俾錢、即場攞卡，同埋即場咧去抽翻一張免費嘅金屬 GGC。喂，定係你出手啊？我覺得可以出手，佢買一送一喎，黐線。嗱，首先咧你長嗰邊啊？唔係一定要有個 app bid 㗎。咁咧你就 download 呢個 app 啦，然之後入我個優惠碼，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你入翻去呢個咩星期日現場拍賣咁樣樣，咁你就可以 bid 到啦呢張咯。係啊。出手啦，得翻11分鐘咋，跟住攞咗我部電話用我張卡去 bid 咯，攞我張卡去碌咯，跟住係 Jimmy 同事已經研究緊啦，有冇興啊？有，試下一張都買一送一。出個 bid 先咯，買一送一喎，碌住先咯。其實呢張都好得意咯。我都覺得呢張好得意啊！攞住個包，係 promo 嚟嘅喎。有冇喺度出？係啊，你撳登記，買一送一喎，出個價先啦。970咯。喂佢。OK， 我哋已經成功出價，成功碌咗我張卡，我想喊。搞咗咁耐，嚟咗卡展咁耐，終於要開始我哋嘅任務。我今日係攞咗堆廢嘅 PSA 卡過嚟睇下可唔可以換到一張 promo， 即係嗰啲鑑定咗嘅 Pokemon Center promo。哦。即係其實都唔係好廢㗎。有啊，後面有啊。我見到啊。我見到有啦，我有幫你睇㗎。真係㗎？係啊。好嘅咩你？有幾廢咧？但係你攞嗰啲出嚟係。小費咯，其實都幾廢㗎。點換啊？呢啲？唔係啊，呢張 OK 㗎，我覺得可以補錢嘅，即係可以補錢做嘅，就唔係想齋賺人哋㗎嘛。咁啊最多咪補錢咯，上次都係補錢啫。問下咯，問下先。好似佢有數喎，佢都。Hello， 我想問你會唔會 trade 卡㗎？係。可以睇下。係啊，呢張係都係9分嘅 Center Promo。係啊，所以9分對我嚟講冇乜所謂啦，我係諗住開個圖鑑咁樣咯。我就係正想問你，你平時會唔會搞福袋啊？咁你攞福袋料，你咪蝕底咯。緊要擺下咯，冇所謂啊。就咁啦，就咁。咁佛心嘅咩喂？咁佛心嘅咩 ？shout out to 火龍。哇！我真係卡界乞衣啊！救命！多謝你，大家多支持啊！幫你賣個廣告啊！感謝你 ，thank you。係啊，係啊，跟住個 number 都喺度，我都未拆啦。thank you 你。
好，我哋今日咧成功第一個嘅交易啊，用2張嘅 AR PSA 10係啊，簡稱福袋料，換咗呢一張9分嘅東北比卡超翻嚟。佢個標價咧係600蚊嘅。火龍呢間鋪頭好好啦，佢冇計到嗰啲 trading 嘅 percentage 啦，咁所以咧好慚愧添。大家真係記得要多多支持，幫佢賣個廣告。火龍已經支持咗我哋嘅影片2次㗎啦。追溯翻第一次 trading 咧，就係去翻Grade 10嘅時候，佢都已經係同我哋 trade 過一次㗎啦。咁今次咧佢都再 trade，我只能夠講大家多多支持啦。睇下先，我哋依家嘅 collection 2張有 feel 啊，有計嘅，原來真係今日嘅目標 trade 埋呢張出去，補錢又好，點都好 trade 走佢。好，咁我哋呢家咧就出發揾下一個目標啦。睇下邊個租約啦，2100喎。係啊，有啲相喎，心動喎。Hello， 我想問你哋會唔會 trade 卡㗎？我有呢一張卡，我個目標係想 trade 呢張嘅，咁其實我補錢都 OK 嘅，咁啊睇下你哋可以 take 到咩價咯。偏二補，我睇睇先啊。OK 啦都，成功交易嘛，我哋揸個手，好多謝你，多謝你。咁我哋頭先咧就去咗第2間度做 trading 啦。我哋嘅目標係一眼就望中咗呢一張福岡嘅比卡超，咁佢係一張10分嚟嘅。咁佢本身個標價咧，即係佢鋪頭標價咧係標2100，咁網上面而家平均價係1900呢個位啦。咁所以咧我哋最後咧係攞張花木料同佢哋換啦。咁最後係補咗1500蚊嘅。我自己覺得咧OK 唔錯個價錢，因為暫時咧呢家啲卡價都有回落啦。咁所以呢張卡嚟講咧，我覺得可以接受嘅，補1500蚊。因為本身嗰張花木料咧都係抽福袋收翻嚟嘅。所以咧，我覺得 budget 上面符合同埋 OK 嘅，咁我就去買啦。成功收第3張啦！花木料係好似唔知2-3抽中。嗰陣時嗰張花木料係價值1000蚊嘅，而家跌到落600、700頭呢啲位咯。OK 啦，又慳咗錢，正。正常咧啲鋪頭 trade 卡咧會打 percentage 㗎嘛，佢冇打 percentage 咯，所以我覺得幾好。好，咁我哋翻到嚟啦，做一個小總結先。咁首先咧就係呢一張 PSA 9嘅木木梟啦。而家網上嘅成交價通常都係喺5400蚊左右。咁我今次咧就用4600蚊去 bid 翻嚟嘅。換言之咧，呢張卡咧我係總共慳咗800蚊嘅。大家覺得抵唔抵啊？我真係覺得咧就超抵啦。如果大家都想好似我咁用較低嘅預算收到鑑定卡嘅話，又或者你自己都想有啲鑑定卡攞去放的話咧，就可以試下 TCGB 嘅平台啦。喺呢條片出咗嘅2個星期之內，如果你係第一次登記的話，用埋我嘅優惠碼，仲有機會抽到 SV2A 卡盒1個。另外呢2張咧就比較新嘅，咁我就喺呢個 TCGB 嘅卡展度同其他鋪頭 trade 翻嚟嘅。先講下呢張東北比卡超啦，咁佢係張 PSA 9分嘅卡嚟嘅。9分嘅東北比卡超咧，其實係唔太理想嘅，但係咧店主係非常之好人，佢係用咗我2張嘅 AR PSA 10咧去換呢一張卡翻嚟嘅。咁難聽啲講句咧，嗰2張卡咧其實係一啲福袋料啦，即係抽福袋都唔會有人想見到嘅嘢。咁某程度上咧，佢都似係半賣半送噶啦，所以再一次 shout out 火龍啦，大家記得多多支持火龍嘅鋪頭啦。最後咧就係有呢一張 PSA 10嘅福岡比卡超啊，咁呢張卡咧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噶，喺佢啱啱出嘅時候咧，我已經好想收噶啦。咁估唔到咧，今次嘅企劃咧，令到我可以擁有呢一張卡啊！咁希望我都可以盡快咧收埋呢一張嘅廣島比卡超啦，咁就係會有一條鯉魚龍喺度嘅。另外咧 TCGB 會喺9月19號至到20號咧都會有一個卡展嘅。如果你都想去同我哋一齊玩嘅話咧，咁就記得要嚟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喺呢度我仲要好多謝我嘅會員，排名有分先後名單如下 ：Lemony 3070、PayP 869、范太歲、Miracle 小傑、從而有料吃、VCHO 1524、Pan 3821、Kelvin 浪哥 The Best、Jasper、Hysteric、Tam、IC、3454LSC、ZGLT 小白、文波、Jimmy、X Ultra、子柔、細 wing、CYH、喬喬遊遊、West Cereal、陳享樂、米高華素基、Henry、卡浩虛。Lam、Team Lam、彤彤 Yan、Poke Out、Kari、Shito Rock、偉如、Holy、Matthew Chan、Leo、Aki、恒仔、Fish、Oscar Wong、Zero Lin、Rafa 同埋洪晴龍啊！喺度再一次多謝會員們嘅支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最後一次啦，可唔可以嚟個10全10美啊？哎呀，早咗啊！廢咗佢武功。廢咗佢武功啦，直接。哎呀，手震啊！
G 冇啊。